先咧，我哋因為咧嗰個停車場咧就滿咗，所以咧就要爬上嚟呢條斜路嗰度。啱啱咧，我哋落咗車之後咧，就見到呢個雲好靚，唔該你擰下個頭啊！咩嘢？你有咩講啊？大佬，你食咗飯未？未啊！哎，我個嘢未食啊，好肚餓。啊，我早餐。拜拜。拜拜。可唔可以講翻你頭先嗰句？仆街到啦，其實都唔係好遠嘅啫。Go go go！好啦，我哋嚟到阿里山車站啦。平時喺 YouTube 片度睇到嗰個樣啊。點解好似而家先至開場咁樣？呢個人咧頭先咧行咗好多路，好似行咗好多路啦，都係嗰啲斜路嚟啫嘛。咁我哋一路都冇行到嘅，咁真係行兩步。跟住佢而家行好多路嘅時候就話頂佢個肺啦。你睇下佢粗魯定我粗魯？而家仲話我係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小火車嘅地方啦。我哋快啲買票啦，如果唔係就上唔到車啦。我哋買嘅係11點半嘅票啦，係照舊啦。耶！終於嚟到呢度啦，哈哈哈！好靚啊！坐緊呢個阿里山小火車，去緊由阿里山站上呢個肇平，肇平，我哋就要撞，跟住就再去呢個神木，我哋就會行去神木站，再翻去阿里山站就攞車，就再落翻機嘅。而家第一站我哋就去緊啦，咁我哋陣間去到再睇下啲咩嘢先。燒即係咩啊？瀟瀟灑灑，瀟灑的相機。你係咪想打我？我諗都係。而家佢終於拎翻部單反出嚟啊！要齋用定焦鏡幾有限，已經好懶得冇。如果行多兩步都唔好事。嚟過。嗱，呢啲似唔似咧？American Next Top Model 去到教人哋點行 catwalk 啊！救命啊！呢度幾靚仔，我要上堂。佢仲好叻啊！佢戴呢條深藍色帶。你睇下佢個咩路嚟嘅？影低好似。係姊妹潭，你睇下，雖然天氣唔係太好，不過你睇下上面啲霧咁樣散落嚟好靚，好仙境嘅感覺。嗱，呢度咧就正係展述咗一潭死水嘅精髓。呢度咧似人哋嗰啲咧古時，不過又唔係古時咁舊。呢個神木車站，休息嘅地方，好大眾。